踏入青春期，每個年輕人都希望識朋友，但對於 SEN 青少年嚟講，呢一條路可能特別吃力。今日我哋邀請到5月加港台嘉賓，香港教育大學特殊教育與輔導學系助理教授羅永嘉博士，同我哋分享 SEN 青少年嘅內心世界。咁當呢啲嘅自閉症年青人佢踏入咗青春期咧，我哋咧會有個嘅有個 terms 啊，我哋會叫做係社交偽裝啊，masking behaviour。咁佢哋咧會嘗試練習好多次啦，點樣可以係當同人傾偈嘅時候會直視人，又或者佢哋會反覆練習究竟點樣係為之係socially appropriate 嘅一啲嘅社交方式，因為佢哋反覆去做一啲其實唔係佢哋原本有嘅一啲嘅特徵，咁就變咗咧，其實佢哋一路係經驗咁否定自己嘅一個嘅狀態。作為家長，幫佢哋尋找自信係非常之重要。自信，我哋簡單講，就係佢可以由一個諗法係我做唔到㗎喇，然後佢可以轉變為去諗到我可以用唔同嘅方法去做得到。譬如ADHD 嘅年青人，我哋嘅社會成日會針對睇到佢坐唔定啊，又或者係好容易咧就會同人有衝突，我哋淨係睇佢嘅問題，但係其實佢哋係非常之有創意，佢哋其實係非常之有爆發力。咁我哋作為佢哋嘅家長，其實我哋會唔會可以睇到佢哋呢方面嘅長處，然後我哋可以帶領佢哋去製造多啲成功經驗呢？除咗自信，佢哋仲要具備面對逆境嘅韌性。韌性就係我哋由呢一個跌倒之後會放棄，我哋可以轉變，就係變成係我哋跌倒咗唔緊要，我哋會知道點樣去企返起身。但係穩住情緒，其實自己一個唔容易㗎喎。我哋作為家長，其實能唔能夠成為佢哋嘅一個叫做 container， 佢哋嘅情緒嘅容器啊，可以承載住佢哋嘅情緒，然後陪伴佢哋去面對呢一啲嘅逆境。成長嘅路上，難免會有跌跌撞撞，但只要有家長作為堅實嘅後盾，佢哋就會有前行嘅力量。